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今日嚟收睇 SS Channel。我係會發放 BS 開封嘅，咁我今日將會開封2包嘅 Special Pack 以及1盒月之咆哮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封個 Special Pack 先啦，都係未開過嘅。暗騎士鐵蘇亞碧，最中意鐵蘇亞碧。企咗5分積分卡，頂住下，因為佢係成日都跌嘅，好渣嘅。好啦，而家將會開封第2，而家就開封。好啦，就咁多。之後我哋將會開封1盒嘅月之咆哮，咁佢咧就係港版嘅，未開過。呢度開咗左邊嗰10包先啦。有10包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即刻開封。用 Netflix Collect， 積分卡，好啦，然之後第2包，海王神龍。其實唔係好中意嘅，所以你哋想要可以喺下邊講咯，唔係好中意。OK， 第3包，哇咩 ？Starry Jaw， 我好中意 Starry Jaw， 我覺得佢有用。好啦，第4包。有啲閃喎，一張咁嘅閃閃地，我想做月光神龍或者金牛龍神啊，加埋佢先啦。第5包，睇下有冇閃先，冇閃嘅，好啦。積分卡，然之後第6包，等下開呢張，呢張5分積分卡。我而家幾中意個白卡包，因為雖然有啲不過中意。Yes KO， 有啲閃喎，睇嚟好似有啲 OK。鯊魚仔5分積分卡KO。好啦，仲有3包嘅左邊。Lucky 啩？呢張尋日買咗包，即刻中咗獎，唔係好中意，麻麻地。好啦，仲有2包，諗可能會中。得啦，開始。Yes， 呢張中意呢張。
係藍色嚟喎。我好彩 R 卡啫，真係咁核突，唉，麻麻地咯。好啦，第10包咯喎。哦，紅人，紅仔其實。紅仔好啦，已經係開封咗10包啦。咁之後我哋就會開封20包啦。哇，又係紅紅，同我先個包一樣嘅，咩事啊？閃紅紅2張好啦，可以加落我嘅黃碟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同我鬥 DS 嘅話咧，喺下面 comment 度講。咁你睇下地點嗱，近位機呢張 OK 啦。咁我呢排就突然之間好想玩白碟，我好中意光神龍。好啦，相信大家都見到係咩嚟啦，我哋而家就即刻歡迎下我嘅Kido Spirit 月光神龍啦。Can you see？ 講就中啦，正啊，超中意，即刻歡迎佢啦！好啦，今朝我想上今日龍神，不過我知冇可能，因為好似呢盒嘢得一隻 S 卡嘅啫。Starry Draw， 呢種 Brave 嚟嘅喎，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包嘅。咁我講下我個節目啦，我呢個 channel 咧應該係正常咯，就係禮拜4先會出嘅，每個禮拜。好啦，我又見到啲閃閃地嘅海賊王，聽日我得咁多我爆粗頂，最憎係海賊王，邊個想要咧？我悶啦，超憎。討厭佢4張彈散，邊個覺得佢好屈機，好想要，超愛佢，同我用啦！呢張廢柴我都同我用，首先佢廢，接來佢又樣衰，又係呢張 R 仔。不過做 Starry Draw 好似幾好。好啦，跟住第6包。又呢張好似幾好，中意呢張。之前做兵仔幾好 ，Brave。個電視手嘅合體卡。第7包。交俾佢啊，唉。雖然咧有中閃我幾開心，但係你唔使俾咁多出呢份唱我嘅，冇 S 卡噶啦，好明顯啦，人都知噶啦。好得嗰張係咩廢柴咧？就係炎星神龍呢張廢柴啦，憎啊，死大。最後1包，好啦，咁肯定係廢柴嚟噶啦，咁我就希望可以中，哎呀跌晒啦呢張啊！好低要求嘅，冇個要求冇啊！咁對我啊，全紅色 ，what the hell？ 佢咁對人嘅？咁我睇下全紅喎，張綠喎，有冇病啊？點包啊啲卡？如果出到呢包，咁我玩白色嘅爆粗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中意嘅卡咧，咁就有咁多啦。呢張 X 卡嚟嘅，係咁移翻埋落去啦。海賊王啊，就係獸頭同埋勇傑係最高12000，廢呢張 Starry Draw 月光神龍 Kido Spirit 我用2張啦，好開心。